同我哋一起成長嘅陸小鳳，呢首歌係陸小鳳武功之前誓要入高山啊！嚟咯！曾一杯，醉心情無氣，日後再相知未晚。11人大樂隊係咪緊要啊？係啊，勁咧！咁你識做拍下手掌先得㗎嘛！11人喎，你有冇咁多啊？勁咧！今邊我要食嘅。繽紛狂少爺啊！咁呢個感謝狀咧就係頒發俾龍華酒店嘅。咁我哋亦都係邀請龍華酒店嘅負責人阿鐘先生上嚟係接受。有請鐘先生。我哋望住個攝影師，通常攝影師係女嘅㗎嘛，係咪先啊？咁啊，一陣間咧會唔會考慮下咧，就係唱翻首歌送俾阿劉師傅啊？唔係考慮下都得嘅，你話啦。我考慮。慢慢考慮下有冇錯。通常咧起碼1年半載㗎，或者送首歌俾阿婆婆得唔得啊？好，咁啊，我想係諮詢下你咧，有冇咩未來大計啊？同埋或者係龍華酒店啊，會點樣去營運啊？係啦，咁啊點樣去答謝我哋啲係貴客咧咁樣啊？都未夠班咧。係。龍華開陽光大。好，請鼓掌。好，咁啊一係咁話啦喎。多謝各位嘉賓、來賓、好朋友。仲有幫襯咗龍華幾十年嘅好朋友，龍華咧出年咧就係邁向80年㗎啦，大家知唔知道啊？仲繼唔繼續撐龍華啊？俾個掌聲龍華好唔好啊？好。屋企嘅好多以前係嚟過龍華，但係好耐都冇嚟過龍華幫襯嘅朋友或者親戚或者爸爸媽媽，帶佢哋嚟龍華呢度，再次試我哋嘅燒魚架，好唔好？好，多謝我哋。